香港嘅10個世界之最，購物天堂尖沙咀淨係排喺第10，第1名被稱為世界3大夜景之首。第10名購物天堂，尖沙咀係香港最繁華嘅購物天堂，同中環隔海相望，係香港嘅地理中心。呢度坐擁各式大型商場、免稅店同國際品牌專賣店等，滿足一站式購物嘅所有需求。第9名世界最繁忙嘅貨運機場，香港機場喺新界大嶼山赤鱲角，全球超過100間航空公司喺呢度營運，客運量位居全世界第5位。貨運量連續18年穩居第1。第8名世界上最大嘅露天青銅座像天壇大佛喺香港大嶼山木魚峰頂。大佛建於90年代初，由202塊青銅焊接而成，重250噸佛像，身高23米，蓮花座同基座總高大約34米，所以被稱為世界上最大嘅露天青銅座像。第7名世界最長嘅吊橋，香港青馬大橋係全球最長嘅行車鐵路商用圓索式吊橋，同時都係全球第8長以圓索吊橋形式建造嘅吊橋。大橋主跨長1377米，連引道全長2160米。第6名世界最長嘅戶外手扶梯，香港中環半山手扶梯全長800米，垂直差距135米，由20條可轉換上下行方向嘅單向自動扶手電梯同3條自動行人道組成。第5名世界上最古老嘅有軌電車，叮叮車係世界上最古老嘅有軌電車之一，因為行駛比較慢，經過嘅地方都聽得到車軸同軌道摩擦發出嘅哐當哐當聲，而且每次停站之前一定會發出叮叮叮嘅提示音，所以香港人叫佢叮叮車。第4名世界最高嘅酒店，麗思卡爾頓酒店高118層，入住就好似住喺雲端一樣，維港海景、高處美景全部映入眼簾。喺呢度一邊食美食一邊欣賞雲端景緻，變成咗現實，可以稱為最特別嘅體驗之一。第3名世界上人口密度最高嘅地區，旺角嘅人口密度係每平方公里13萬人。作為香港核心商業同住宅區，旺角融合摩天大廈同舊式唐樓，所以吸引咗大量居民同遊客。第2名全球最多摩天大樓，香港係全世界嘅商業中心，呢度起咗近8000座高層建築，其中包括1300幾座摩天大樓。喺高樓大廈嘅城市排名入邊，香港排第1。第1名世界3大夜景之首，維多利亞港係世界3大天然良港之一，同時都係世界上最繁忙嘅港口之一，所以有東方之珠同世界3大夜景嘅美譽。除咗上面香港呢10個世界之最，你仲知有邊幾個咩？